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嚟到火炭嘅中菜館，我哋參加咗飲食文化博物館嘅導賞團，呢個就係以前嘅人耕田嘅用具。我哋而家入去啦，先上一層樓梯，下邊嗰層係飲茶嘅地方啊。原來以前嘅大排檔要踎凳仔㗎，職員好有耐性同我哋講解。以前有小販嚟擺檔㗎。之後我哋睇下以前嘅茶樓，茶下台帶埋雀籠嚟嘆茶，嘆返一盅2件。好好啊！哇！啲模型做得好仔細啊！原來以前嘅檔仔係咁嘅。哇！我最中意食嘅叉燒飯啊！呢度仲擺放咗當年滿漢全席用嘅18K 金餐具，真係金碧輝煌啊！之後我哋行到展廳入邊，好多舊時嘅菜單。呢個係以前嘅夾萬，睇下裏面有冇錢先。呢個係最早期嘅收銀機，龍同埋鳳象徵喜慶，結婚會奉茶俾長輩。我終於見到滿漢全席係點嘅樣㗎，但係佢食啲嘢好殘忍啊，例如熊嘅手掌同埋猩猩嘅嘴巴，太可憐啦！大家估唔估到香港邊個名人有份食呢餐滿漢全席？就係汪明荃小姐啦。我哋仲睇咗古代嘅量度器具，哇，係全世界最高嘅胡椒粉筒。參觀完了，今日學咗好多食物文化嘅知識，大家有興趣都嚟參觀啦。拜拜。